欢迎大家收睇国际冠军杯嘅揭幕战。呢项赛事由2013年开始喺美国同亚洲举行，吸引超过10万人入场噶，显示足球对全世界嘅吸引力，亦都令到世界各地球迷有机会可以喺现场观赏自己最爱嘅球队比赛，非常之壮观嘅一个球场啊！球证明踢开波啦！古斯喺界外球，佩奥尔呢一个波可以话铲得干净利落，谢拉特，直接长传，胡斯整脚直线，唐正举旗表示系越位。哇！呢個直線咧冇人估得到啊，不過旁證啊睇得好清楚，原來越位。巴里斯喺左邊突破得唔錯啊，揾緊傳波嘅機會，差唔多到最後防線噶啦，解到圍就好啦。球证吹鸡犯规啊！胡斯传去边线，呢球差些少就得噶啦。对手后防啊，睇得好清楚啦，睇嚟俾波要俾得准啲先得。踢个地波入嚟，好，我哋嚟到半场嘅休息时间。踢完上半场之后，我谂两队喺更衣室里边啦，吓俾教练闹下啦，都可能要谂下有咩方法咧可以入波噶啦。努力啲啦，两队都系差些少运啫。喂，系啦，你对上半场咧有咩睇法啊？我想教练有必要要改变一下啲战术，要俾多啲机会啲前锋咯。上半场都几好睇啊，但系就冇入波出现。睇下下半场咧会唔会有啲唔同啦？0-0。下半场而家开始，上半场0-0射门啦，入波啦！呢场波啊，终于有翻多少睇头啦！呢一球波啊，直头易如反掌啦，喺正个龙门前面吓入紧。完全唔明咧，点解佢哋会走甩呢一个射得之人？简直系明知故犯。僵局打破了，现在比数是1-0。
呢個球員天生就係曉入波嘅，就算成場狀態唔好，都照入。一下鏟波，踢埋上去。馬勒多納呢腳直線一下劏穿曬，簡定有機會。及时解围啊！有冇队友可以立翻个波咧？呢个时候换佢咧，我谂佢都唔系几舒服噶啦。不过咧，冇办法啦，系时候要做啲改变啦。马勒多纳传个波入嚟，呢个直线靓啊！好嘢，一失咗啊，即刻攞得翻。在这个时候压多些人上去都啱的，因为上同龙门单对单过到人了，危机暂时就叫做解除了。想入多一球波是好事来的，不过万一如果不小心被人拿到个波反击就危险了。起脚好波，在这个时候赢紧两球都贏得了啩，怕扯。他可能有想過之前遠距離就起腳的，不過既然有能力突破對手防線，當然帶埋個波去龍門口先入啦。呢、這個場球證睇一個標之後就吹雞完場啦，佢哋可以話踢出真功夫啊！隊員們咧個個都非常之稱職啊，毫無疑問，佢哋真係踢得好啲嗰一邊嚟噶。Kimman 俾翻兩句評語啊！嗱，睇下呢兩隊波實力上嘅差距啦，呢場波一開始就唔可以話一場公平嘅比賽啦，所以呢個賽果一啲都唔意外啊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啊節目啊告一段落，多謝啊 Kimman。哇，咁快完噶啦咩？今日就嚟到国际冠军杯嘅第二日，球迷咧又有机会可以睇佢哋最爱嘅球队踢波啦。
現場的氣氛就一片喜洋洋，可以解釋到為何足球是全世界最受歡迎的運動。球員們都非常落力和粉絲交流，希望擴展一下他們的球迷層。奇育體育場是亞洲裡面的世界級球場。剛剛轉台過來看我們的觀眾擰埋去，是有機會啊！奧斯爾就犯規送個自由球給人了。波而家喺恩尼斯达度，企啱位接得好好啊！卡荣克，谢拉达传个高扑位，差屎啊！两队要争呢球波啦！哇，想吓死个龙门咩？朗高个波得唔得先？食唔应啊！防守嗰边松口气啦。對手中間有少少空位，就俾佢攝咗入去，可以起埋腳添。馬勒多納巧妙嘅傳球啊！今次得唔得啊？幾 good try 啊！值得試下噶。呢球波其實佢射得唔錯啦，下次啊！个笼直头送个大礼俾对手啊！记射佢啦，整多脚射歪咗，攞个波就完美啦，一级水平。可惜射波嗰脚就三级。碧咸上，你有冇入啊？入咗网，入波。反擊咪就應該咁咯，越簡單越好，眨下眼搞掂。喺咁重要嘅比賽，第一個入波亦都特別重要嘅。哎，而家可以反擊啦，波甩咗出嚟，得翻一個埋門嗰下啦，嚟啦！真係順到咧，阻都阻唔住啊！侯克做得好好啊，好快咧就飛埋去個波度啊！聽到雞聲啦！上半場完，睇完上半場啦，你覺得同你嘅期望有冇咩落差？啊，連續失咗兩球啦，對手嘅情況咧，其實伊拿舒域治犯規啦。係咪要起腳咧？林門一腳送大禮俾對方都有嘅。呢個射波軟弱無力，麻麻地。不過我中意喎，我係成日飲啖水。橫掂冇咩講。拿先尼，恩尼斯達整腳直埋門。呢個嘗試都算唔錯噶啦 ，good try 啊！呢個比波靚到絕啊，可惜最後一腳又唔掂。呢、這個直線靚啊！好嘢啊！啱先話失咗個波啫嘛，又即刻攞得翻。個波傳向左翼，係界外球啦。佢哋換咗個飛毛腿，睇嚟可以有啲貢獻。奧斯爾，奧斯爾。試下呃埋去啦，一腳地波送入去，可以解圍啊！呢個時候換啲有氣有力嘅球員入嚟都好啱數嘅。呢腳直線一下劏穿曬，拿斯尼，拿斯尼，好，而家一個傳球。
勒当拿。喂，有机会啊！完全阻唔到佢哋啊！哇！系啦，你点睇呢球啊？完全唔明咧，点解佢哋会走甩呢一个射得之人？简直系明知故犯。咦，两边咧都利用呢一个机会去换一换人哦，得咗一阵先啊！我呢个决定咧又唔错，喺冇咩压力嘅情况之下咧，俾啲年轻球员上阵，可以累积下啲比赛经验。3-0啦，呢场波越嚟越一面倒，危机暂时就叫做解除咗。点咧？传咗接应啊，做得唔错嘅，可惜射嗰脚就另一回事啦。哇，又换啊！呢个右路突破啊，可能制造到机会噶，冇越位。球证话完场啦，无论你系边。